日帶你吞托偷懶，以公謀私。哇！有人嘅感覺真係好正啊！你知唔知啊？即係你喺度，好有隱私感。冇咪啊你！哇！得。哇！舒服晒。哇！嚟浸一浸先。自己都想死都死。老細，我哋而家去邊啊？今日帶你吞托偷懶，以公謀私，帶你全中山最大嘅水療唔係，帶你全中山擁有最大嘅水療會所嘅呢個紅魚一品。因為受於呢個開發商咧，重新要我去體驗一下。因為近一排呢，我哋直接去水療得唔得啊？肯定唔得啦，做嘢先啊嘛，係咪啊？係喎，揾日帶咗去啊！咁啊，受呢個近排身體影響咧，都好少更新影片，大家都知道嚇。咁啊，唔好意思啊，呢度同大家講佢真係因為身體嘅原因，所以近一排咧又啱咧覺得又啱咧呢個盤咧又好賣啊。然之後咧聽講開發商同我講買咗好多，特別係華僑同埋嗰啲追求生活品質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度降咗價啊，前期賣嘅嗰個96方咧。120零萬你就可以買到，係咪啊？仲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啊，仲送全家嘅1年嘅嗰個會員費，啊，仲送5萬蚊嘅嗰個車位抵用券。近一排咧，嗱，今日咧又推出咗6間，聽講非常之平嘅，101蚊咋，101蚊啊，而且仲係中高樓層啊，115方嗰隻啊！哇！抵到冧，你總價先110幾萬就可以買到115方啊！即係呢個紅魚一品咧係中山最大，擁有中山最大嘅會所，最靚嘅會所嘅屋苑，係沒有之一嘅嚇，而且佢係最乾淨，經營得最好嚇。我聽講佢哋嘅經營費1年都差唔多成300萬，呢個開發商非常捨得，而且係經營咗幾年啊，冇停過一日。因為我都之前都有去過啊嘛，好乾淨、好衞生、好舒服，空調全部開晒，特別係嗰啲健身房啊等等。咁啊，近排咧好賣，而且再加埋咧依家雙12巨惠，因為目前咧年底買樓係最抵嘅係啦。啊，你睇10180蚊啊，仲係10幾樓啊，大佬115方嗰隻係喺5棟嘅嗰隻單位，係全部冇咩任何嘅樓區嘅，非常之靚仔。咁啊，我哋啱先從嗰個 City 過嚟啦，即係從嗰個富力城過嚟啦。其實3-4分鐘都唔使就去到屋苑，好方便。啱先唔記得講，但係依家呢個紅綠燈轉過去就係紅魚一品，紅魚一品再過去少少咧就係中山嘅中山站，即係嗰個高鐵站同埋輕軌站。即係比如你想去廣州啊，去順德啊、珠海啦，甚至乎去長沙啊、武漢啊、北京啊，呢度都有車。去到全國嘅任何一個有高鐵嘅城市都可以，嚇，所以咧呢個位置咧就嗰個 location 係 OK 嘅，而且佢嘅外立觀啦，再加埋佢成個小區嘅園林嘅設計，再加埋咧佢呢個嘅擁有全中山最大嘅一個水療會所，真係好鬼靚仔。最後阿 Jo 咧趁住今日病唔係趁住呢段時間唔係好舒服，所以咧再去受開發商嘅邀請，我再去體驗一下。再同大家分享一下，順便咧將佢近排賣嘅呢個雙12嘅一個巨惠嘅6套單位咧，同大家講講。嗱，有咩咧？全部都係5棟嘅嚇，1單元同埋2單元，樓距都 OK 嘅，中高樓層係有6樓啦、12樓啦，仲有18樓啊、14樓啊。雖然呢個數字唔係好聽，但係真係夠平，10100蚊，10100蚊啊係，所以咧。真係一陣可以去睇下佢嘅示範單位，係啦，115方嗰隻示範單位，仲有咧佢依家再賣嘅皇牌戶型110方嘅，坐北向南冇任何遮擋，嗱就喺嗰度啦，係啊，係咪好鬼近啊？咁呢度翻香港咧，佢有自帶樓巴嘅，佢嘅樓巴去到任何一個大商場或者任何一個車站咧都係免費嘅，只係接自己嘅業主嘅啫。
係啦。咁啊，佢去到 Coco City 咧，可以坐到香港嘅直通巴士翻香港啦，或者去到富力城啊，都有佢嘅一個直通巴士翻香港嘅。所以佢呢個交通又好方便啦。係啦，仲有後邊仲有輕軌啦。商場就富力城同埋 Top Park 啦，都係3-4分鐘嘅一個車程啦。再加埋佢樓下已有嘅一啲比較即係方便嘅一啲好似七仔啦咁樣嘅一個超市啦。仲有啲早餐店啦、西餐廳啦、KFC 啦、仲有牙醫診所啦、美髮店啦等等都有晒嘅。係現樓嘅狀態，現樓即買即收嘅，即買即收。嗱，我哋話咁快就到啦，係咪啊？嗱，對面就 KFC。嗱，你睇佢下邊嘅呢啲商業全部做好晒嘅啦，睇到嘛？服裝店都有埋添。呢度有間飲酒嘅飲品屋，係啦。呢度係服裝店。呢個早餐店、髮廊係啦。美髮店，仲有呢個係叫咩咩陶椅啊，彩椅係啦。呢度係嗰個七仔。我停車先。呢間七仔咧，咁我哋拍過幾次啦，大家都知道嘅。OK， 我哋落車先。呢好少小區咧，門口係有七仔嘅。咁呢個真係比較難得，係啦。咁呢度有間七仔咧，咁亦都係證明呢度咧就比較旺啦，係啦，比較旺，而且人流都 OK 嘅，再加埋佢業主都人多。之後咧帶咗裝備過嚟嘅，帶大家去體驗下佢呢個會所，帶人睇下佢呢個水療，哇！即係我呢個係巴士，呢個就係佢嘅一個接駁嘅樓巴，因為咧佢到任何一個大型嘅商場啦，仲有可以坐車嘅地方咧，業主都可以提前去 book 嘅，係啦，提前去 book 嘅。咁呢個樓巴咧係佢小區自帶嘅一個樓巴啦，再睇翻成個屋苑。係啦，成個屋苑咧係有深圳嘅呢個高悅集團打造嘅，咁入邊會有咩咧？咁有呢個下沉式嘅非常之靚仔且高端嘅一個大型嘅呢個會所之餘咧，咁佢仲有酒店啦，仲有業主中心啦、棋牌中心啦，仲有網球中心啦，等等嘅，用有2個室內外嘅泳池。係啦，仲有2個室內泳池，比如呢啲口腔嘅醫院啦、診所啦，嗰邊咧到時會再開一間大型超市嘅，因為呢邊都係佢哋嘅2期嚟嘅。咁2期咧就以大面積為主啦，係啦。咁我哋今一期咧就主要同大家就係去講解一下佢呢家賣緊嘅呢一批特價，係1期嘅。紅葉一品咧，我未拍之前咧冇咁多人拍㗎，我拍咗之後咧嗱，全部人都係博主。證明咩咧？證明呢度真係好賣，真係好鬼好賣。呢啲啱先嘅香港嘅業主，呢度，因為呢度係真係一個好享受嘅地方，特別係中意玩會所、玩 gym 嘅、玩 club 嘅人。個會所咧係我真係未試過見到咁乾淨，即係要有啲好5星級嘅會所先，5星級嘅酒店先會有咁樣嘅會所。一般嘅小區嘅會所應該好細嘅。我哋事不宜遲，我哋一陣咧帶大家去。咁游水我就唔有啦，今次健身我都唔健啦，因為太攰啦。我想去體驗下佢嘅一個水療，上次咧就係冇體驗到佢嘅水療，所以今一次咧帶大家喺正式認識下。嚟，我哋去體驗佢嘅呢個開個箱俾我嘅，所以咧我哋可以去體驗佢呢個全中山擁有最靚嘅水療嘅屋苑。
你幾多博住依家？睇人哋嘅大門幾大氣，係嘛？好有品質嘅一個會所啊，好有品質嘅一個樓盤。啊，落樓就七仔食早餐，3分鐘到富力城。我哋今次咧就唔健身啦，又亦都唔游水啦，因為太攰啦。我就係想體驗下佢嘅水療，去浸下佢嘅一個，喺焗下桑拿，焗下佢嘅一個桑拿，然之後咧去浸一浸。上啲。Hello。對，沒有，我去體驗一下。對。唔可以幫我哋開下門啊？唔該。啊，有。你看這個一入嚟咧，我啱先差啲講咗普通話先。睇呢個女士嘅嗰個瑜伽室幾鬼大，又乾淨企理。不過我真係拍咗好多次呢度啦，拍咗好多次，乾淨企理衞生少人，全天候空調開設，全天候健身房，器械乾淨，新淨，冇任何嘅汗跡，種類比較多嗱，睇下，今次我就唔入去啦，因為拍咗好多次嘅，咁啊，今一次咧，最主要就係過嚟呢度體驗佢嘅水療。呢度咧仲有好多嘅私教等等嘅。咁如果大家咧買咗之後咧，想過落嚟見新聞私教咧，佢都自係有個配住嘅嚇。嗱，呢度咧就係室外嘅泳池啦。咁啊，依家天氣我就肯定唔會游啦。你有冇睇過佢呢個室外嘅泳池咧？好似新加坡嗰啲5星級酒店咁樣㗎。我哋拍過好多次啦。呢度有個吧台食簡餐游完水或者健完身喺呢度飲杯嘢喺度起下。呢啲全部都係休息嘅地方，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唔游水咧，但係都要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室外嘅泳池同埋恆溫嘅泳池先。係呢度就係室外嘅抽煙啦。咁佢正式嚟講咧，2樓先係佢哋嘅一個花園嚟嘅。1樓咧就係佢呢個會所同埋停車庫同埋地下停車庫。你睇呢個就係呢個小朋友嘅一個室外嘅泳池啦。咁嗰邊就係室外，係啦。即係你喺屋企咧，呢個室外嘅泳池咧就好似你落樓咧就好似度假咁樣。特別係7、8、9月份，即係熱天嘅時候咧，太陽曬落嚟咧，你躺喺嗰個沙灘椅嗰度咧，真係好似喺度度緊假咁樣嘅。我覺得呢一個屋苑咧係中山唯一一個你買咗之後咧，就好似翻嚟真係真正嘅度假式嘅一個屋苑。係啦，而且佢呢個度假式屋苑咧，其實唔會離市中心好遠喎。你就係3分鐘嘅地方就可以去到你前中山最旺嘅商場幾分鐘你就可以坐到車翻嚟香港。任何一個地方，深圳又好，邊度都好，後邊仲有高鐵，仲有輕軌站，去到你想去嘅全國嘅任何嘅城市。再加埋咧，佢成個小區嘅一個呢個樓距非常之開闊嘅，睇到嘛？我哋再參觀埋佢呢個恆溫泳池啦。呢個係室內嘅恆溫泳池，特別係現時冬天嘅時候咧，好多游泳愛好者咧，驚凍啊，或者係即係唔想去室外咧，就係呢度一入嚟咧就係咪覺得好暖啊？一入嚟咧就會覺得好暖。你睇擁有超高10米高嘅呢個室內嘅泳池，好少開發商做得到嘅，甚至乎係冇。係啊，我睇到咁多個4代嘅一個泳池咧，只係做咗1層高左右嘅啫，就唔會話有咁高嘅。係啊，呢個造價嚟講都好高。嗱，嗰邊仲有一個室內嘅小朋友嘅泳池嘅。你睇救生員咧基本上每一日都有救生員喺呢度嘅，所以佢呢個運營嘅成本亦都好貴，經常換水啦。佢呢度呢啲水都係循環嘅，
經常會換水嘅。OK， 咁同大家介紹完呢個室外嘅部分，咁我哋咧就再進入我哋嘅室內嘅部分嚇。咁現林咧我就唔同大家咧過多去展示啦。咁現林咧大家可以過嚟呢度感受，上邊嘅現林嘅佔比咧去到40%嘅 percent 嘅，係非常高嘅嚇。咁咧可能大家會覺得近排咧4代就比較好買啦。咁其實唔係4代唔好，只係咧呢一種嘅3代半嘅產品更加有性價比。你只需要10100幾蚊，你就可以入手啊！擁有咁靚嘅會所，係咪啊？即係我哋英雄咧不雲出生嘅，係啦。咁不過都要同大家講講，之前呢度賣緊2萬幾蚊嘅，非常之誇張嘅。依家你只需要1萬蚊出頭，係1萬蚊出頭啊，你就可以買到啦。之前你冇23000、24000，你買唔到嘅。之前咧應該係大部分都係深圳人買，因為呢個開發商係深圳嘅，從深圳帶咗好多業主過嚟呢度買嘅嚇。咁呢個由於市場嘅環境原因啦，房產嘅呢個迭代嘅一個產品啦，所以你造就咗今時今日，你拎1萬蚊，你就可以喺呢個市區買到一個咁靚嘅度假式嘅，真真正正擁有度假式酒店式嘅現林嘅會所嘅屋苑嗱，唔係咧，男仔先可以有水療嘅嚇，其實女士都有嘅。女士喺嗰邊，男仔喺呢邊嘅。咁我肯定唔係女士，我又入唔到去啦。咁我只可以喺男士。咁阿 Jo 咧，亦都拍過好多次呢度，係啦，每一次拍咧都係忍唔住去中意佢。你睇幾乾淨企理、衞生嚇、舒適嘅一個環境，呢個就係一個換衫嘅環境咯嚇。我要去攞個，應該唔使攞嘅吧？應該唔使攞嘅，我記得係直接撳係嘅啦。其實咧係唔需要卡，亦都唔需要密碼，即係只需要一個密碼。你入嚟咧，你開門嘅時候咧就直接打開佢，鎖咗之後咧，你就設置一個自己鎖咗嘅密碼就 OK 㗎啦。比如你打開咧，你用1 2 3 4 5 6，咁你再去嚟打開佢嘅時候咧，都係用翻1 2 3 4 5 6，所以唔使用卡，亦都唔使用咩嘅，係啦，就好方便。咁我哋一陣見，我換咗衫先，攝影師，得未？拖鞋、毛巾，唔使自帶毛巾嘅，呢度每日佢都會有新嘅消毒嘅毛巾俾到大家。咁一批雖然咧你冇需要帶特別係從屋企帶毛巾啦，或者不過你如果比較講究衞生嘅話，自己有啲潔癖嘅話，咁就可以自己帶去嘅咁呢度咩都有消毒嘅拖鞋係啦。咁呢邊咧就我哋一陣梳乎完之後咧，喺呢度可以吹筒啦、撩耳仔啦、紙巾啦、吹筒啦、吹頭髮啦等等嘅。OK， 我哋事不宜遲，我真係急不及待上去浸下佢呢個水療，然之後咧再焗下佢呢個桑拿房，超正。自動門開，你睇升龍嘅唔係嘅自動嘅啫，見人嘅感應嘅。咁我哋喺浸之前咧，係咪要去沖一沖涼先？係咪嗱？呢度你睇，我睇有冇人先啊！打開個俾大家睇睇。哦冇，大家可以影影嘅，冇問題嘅。好乾淨，洗頭水、護髮素、沐浴露，全部幫你搞掂。你睇，好乾淨企理。OK， 我哋一陣見。哇！我睇啱沖咗下水，哇！超正，好鬼中意呢度。呢度有椅休息椅，我哋放呢個位置先。有啲熱。有啲熱，好鬼舒服啊！冇人嘅感覺真係好正啊！你知唔知啊？即係你喺呢度好有隱私感。冇咪啊你？唔緊要啦。哇！你坐喺呢度，如果你星期六、星期日翻嚟，
因為本身喺外邊工作度好攰咁，翻到嚟游下水、健下身，下晝咧同自己嘅家人、朋友咁就可以浸一浸。係咪？好鬼嘅，放鬆下。即係如果你全部好似呢啲水療咁樣，仲要圍滿晒人嘅話，如果你嗰個小區管理得唔好，或者個環境唔好嘅話，可能你開1年，可能就執咗啦。但係呢度開咗已經係有3、4年咁多啦。所以咧，依然每日都保持乾淨嘅水、乾淨嘅衞生、乾爽嘅地。即係呢啲咪生活咯，即係你呢啲小區點會唔中意咧？咁我哋即係好多嘅香港街坊同我哋講嘅，我買翻嚟中山上買間樓，可以退休，又可以有泳池嘅，呢度咪啱咯。性價比又高，你唔使嗰啲喐下嗰啲，講緊係啲大4代喐親都差唔多200萬嘅，你呢度100萬就已經入手㗎啦。係咪？仲有咁樣嘅會所，每個星期翻到嚟，哇浸一浸，仲有呢啲咪退休生活咯。我試下呢個冰池先，呢個冰池嚟喎，睇下哇！得，哇！好舒服。哇！佢呢個環境咧係令到你咧成個人咧係可以真係好放鬆，好放鬆落嚟嘅。如果你全部都係啲全部都係人或者係全部都係小朋友咁你真係安靜唔到落嚟嘅。其實咁樣有時如果係我嘅話，即係工作上比較攰啦，所以即係翻嚟呢度一落班浸一浸。焗下桑拿，出下汗，再休息室嗰度睇下星空頂，冥想一下，幾鬼舒服。阿聰，我哋每個星期拍2次呢度。本身咧，阿聰今日咧都要落嚟嘅，但係咧佢重感冒都要陪我過嚟。唔係喎，聰，你如果係焗一焗咪出汗咯。你有傷口，即腳跌親，好正，哇！呢個池都幾大喎，好似喺條水池度游水，一個人包場嘅感覺真係爽，係咪先？乾淨，哇！一陣你試下呢個咩？雙辣火呢個係咪叫乾蒸嘅？乾蒸做好少去水嚟嘅地方，哇！真係呢個我覺得咧冇任何人唔中意嘅，但係咧好多人會話係咪只有男士先有？唔係嘅，女士都係一樣咁樣嘅設備，都係一樣咁大，都係一樣咁乾淨，所以咧。唔係只有男士，因為都係男士，所以去唔到女士嗰邊拍俾大家睇。揾日咧，我叫我太太咧過去嗰度影一影俾大家睇。呢啲水溫咧大概都係應該嘅調度應該係45度左右，呢個係45度比較舒服嘅一個狀態。嗰個冰池咧真係好鬼冰嘅，我唔知點解佢好似保持到冰一樣冰水咧咩技術嚟嘅？哇！應該係我覺得呢個應該差唔多成個0度嘅呢個水，應該未到0度嘅冰。哇！唔記得啦，今日應該我哋嗰日係探訪嘅，咁阿 Jo 咧就義工無私就利用呢個上班時間吞湯喺度享受一下，好鬼正。
啊！上次咧都好似冇浸過，有冇浸過啊？上一次？哦，上一次係我自己嚟嘅，係我自己嚟嘅。OK， 我哋去嗰邊。好，多謝。我哋你浸下嗰邊，你試下呢個關精糖。哇！哇，舒服晒！哇！再浸一浸先，唔捨得上水啊死啊！哇！哇！舒服！哇，舒服！哇，特別係冬天啊，哇，好中意呢個感覺。夏天咧就係室外游水，冬天咧就係呢度浸下水療，焗下桑糖，擦下汗，將呢啲煩惱工作嘅煩惱啊、生活嘅煩惱啊，仲有工作嘅疲憊感啊，全部消失晒喺呢一刻，係咪？係將我哋所有嘅愉快嘅一日嘅，全部都帶咗嚟呢度喎，全部消失晒。你會咩都唔記得，你會好享受、好 enjoy 呢一刻。紅利一品，而且依家放咗假，歡迎大家過嚟現場考察啦。同阿周約嘅時間啦，阿周帶你過嚟水療。係中山最大嘅水療店啊嘛，最大嘅呢個擁有最大會所水療嘅一個屋苑，唯一一個。依家只需要110萬，100零幾萬出頭，你就可以買到110平方米，就可以買到呢度。以前呢度買到200幾萬，依家直情130萬左右，我計過啲地數。依家買樓咧真係好輕鬆。2025年嘅年底咧，買樓咧應該係最輕鬆嘅時候，有得揀，價錢優惠比較多。好多房咧都進入咗1房1、2價嘅市場，所以大家咧無論係買邊度都好，多對比下，可以揾阿租多幫你劈下價，哇舒服！好，我哋要去做嘢啦。揸啲唔記得今日應該係我係拍攝嘅，只不過係係咁樣幫大家咁樣體驗下，俾大家嚟感受一下，係咪？走啦，我哋去馬房。
嗱，我哋啱先咧就啱啱咧就體驗咗佢呢個水療啦，咁啊健身房啦，同埋室外嘅泳池，室內嘅泳池咧，早上已經體驗過啦。咁啊，早今次咧再特別咧就係要去體驗下佢呢個水療啊，同埋個房啊，哇！真係好鬼正，好鬼乾淨，好鬼舒服。嗰個水溫啊，同埋嗰個入邊嘅溫度啊，都啱啱適應。仲有咧，仲係佢嘅一個環境，俾到我感覺真係非常之 very good 㗎。如果大家真係中意翻嚟呢邊退休，享受生活嘅呢班人群咧，係真係好適宜呢個盤。點解咧？咁啊近得佢咧，佢又夠降價。喺呢個雙十一之前咧，係有一波特價嘅，但係嗰波特價咧，大概係12,000幾蚊咧，就已經賣晒㗎啦。賣緊講緊係一座嘅。咁啊，依家咧從開發商咧順住呢個勢咧，又重新攞出咗6套單位。咁啊，喺5棟嘅一個115方嘅，咁啊10,180蚊你就可以上車啦。講緊係之前呢度咧曾經賣到係2萬幾蚊嘅，咁我呢度就唔多同大家去敘述，因為依家目前嘅呢個價係10,100蚊，你就可以買到呢一個所謂嘅市區嘅一個真係好度假式嘅，又好生活式嘅，又有投資嘅價值嘅。我覺得呢個屋苑非紅葉一品不可。喺未正式起影片之前咧，唔係嗱，講到呢個會所咧，好多人都問過阿租，喂，呢個會所嘅會費貴唔貴咧？佢好似你講得咁靚，體驗又咁正，係咪啊？貴唔貴？其實唔貴嘅，因為咧2,000零蚊你就可以一個人無限次去使用佢啦。講緊係2,000零蚊一年，係啊，一個人無限次去使用佢。我唔知呢個價錢咧，鏡頭前嘅你哋覺得 O 唔 OK 啊？但係我覺得我體驗過咗之後，我用過咗之後，我嘅切身感受係 OK 嘅。連阿租喺大陸嘅呢個生活水平都可以接受到，我相信香港嘅街坊依然會接受呢個價嘅嚇。咁啊 OK，我哋喺正式嘅同大家去睇下呢6套嘅一個特價房，應該係手快就有，手慢就冇噶啦，因為佢總共就係6套。咁啊，中高樓層咧都有2套，分別喺12同埋14樓。咁啊，租今日咧就攞咗2條鎖匙，實地感受一下嚇，實地感受。就14樓同埋12樓嘅。咁啊，10,180蚊你就可以買到，仲送全屋嘅家私家電。仲送一個5萬蚊嘅車位券，再加埋1年嘅會員費。咁啊，如果大家仲可以想體驗呢個會所啊，可以同阿租傾阿租嚟幫你劈價幫你去爭取你爭取嘅嘢。咁啊嗱，一個小區嘅大門口咧有電梯嘅，亦都少有嘅。喺中山嚟講，亦都係5隻手指數得過嘅，基本上。嗱，我哋就由佢嘅大門入去，咁啊，全部都係人面識別啦嚇。咁啊，我哋就從呢度落嚟 ，OK。咁啊，一入嚟咧，成個屋苑咧就即係將向我嘅面前啦。咁你大家睇下呢個樓距，你睇由2期到1期呢個樓距係咪非常之誇張啊？咁啊，租呢個咧100一方咧就向南嗰個單位咧無遮擋嘅賣得多嘅，因為佢每一個棟樓咧其實佢嘅樓間佢非常之闊落，係啦，非常之闊落，所以佢一個無論係睇園林嘅景觀啦，仲係睇外邊嘅城市景觀都係非常之好靚仔。再睇下呢個會所，你睇下呢個會所其實係咪好似某種東南亞嘅一啲5星級嘅酒店嗰個會所，即係嗰個泳池嗰種嘅狀態咁樣，係咪好鬼靚仔？係咪啊 ？OK， 我哋再往入去睇，成個小區嘅綠化佔比咧係達到40%嘅 percent 嘅嚇。咁啊，成個小區咧已經係完全建晒㗎啦，已經係現樓嘅狀態。咁咧目前嚟講咧賣緊嘅係1期，係啦。咁我哋呢2套咧特價房咧響5樓嘅，唔係響5棟嘅，響嗰邊嗰棟對住小學嘅。咁啊，如果係3、4座咧110方咧，目前嘅單價咧大概係13,000幾蚊，冇任何嘅遮擋，送全屋嘅裝修帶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嗱，嗰邊咧就係兒童樂園啦，做得非常靚，就非常大嚇。你再睇下呢一邊嘅呢啲亭台樓閣全部都飄出去，旋響半空中嘅。綠化率佔比非常之高嘅，小區嘅個居住嘅居民嘅質素亦都係相當高嘅嚇。我哋可以往呢邊嘅中軸線一路往前面。咁啊，呢度咧就係2期，2期咧就以大面積為主嘅，好似呢啲咧係300尺3000尺嘅，講緊係3000尺嘅單位非常大。咁啊，相對嚟講咧，目前開發商咧
嗰個二期咧亦都喺度做緊嗰個價格嘅嗰個推演。咁啊，相信應該唔會平嚇，相信應該唔會平嚇。咁啊，大家就拭目以待。如果大家想買啲大平層嘅、大面積嘅，又中意佢嗰個外立面啦，又中意佢呢個會所嘅，呢度都可以考慮嘅嚇。我相信佢一定會打折我相信佢一定會打折喺不久嘅將來。但係佢應該會依家咧就重拳出擊呢個一期先。咁啊，呢個3棟同埋4座呢個價錢咧一直係企得比較硬淨嘅，係啊。咁啊，單價咧大概13,000幾到14,000蚊之間嘅。就望出邊係啦，冇任何嘅遮擋。咁我哋今一次咧睇嘅呢個重頭戲咧，就係10,100蚊，誇張啊！但係係無批嘅，同大家講下，係無批嘅呢個價，一定係無批嘅，因為佢呢度嘅一個裝修嘅標準大概係1,000零蚊左右嘅啫。如果你話想裝修都得嘅，同開發商傾。開發商你加1,000蚊左右咧，就可以幫你裝埋修噶啦，係啊。咁呢個開發商咧，亦都係非常之富有呢個可以傾數，裝修可以傾數啊。即係你想點樣改啊，想點樣做咧，咁呢個開發商咧都係非常之配合嘅。因為前面阿租咧有個客人都係一樣嘅情況，咁啊遇到佢，因為佢個交標嘅裝修咧，客人唔係好中意，咁啊稍微係改咗下，有啲地方係加咗少少錢嘅。係啊，有啲地方咧係唔使加錢嘅，所以開發商係可以溝通嘅，係非常之 nice 嘅一個開發商。咁呢個開發商實力都比較好啦，咁啊全部都係冇借任何錢嘅，冇抵押嘅嚇。入到嚟咧就好安靜啦。咁呢一個戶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115方。係啦，南北對流做特價，今一次就真係比較少見。南北對流做特價，10,001，重複一次。總價大概係100萬出頭，就可以110萬左右。110萬出頭就可以買到115方噶啦。嗱，我哋依家咧嚟到咗5點嘅10零分啦，咁啊依家嘅時間因為佢無批嘅，所以有啲黑。咁啊入嚟咧，嗱2梯4戶人家，一入嚟咧呢個空間咧就係你自己可以用嘅。本身呢度係有個消防門嘅，咁佢消防門係關咗嘅，所以對你哋嘅一個嗰個私密性係比較好啦。咁呢度有窗戶都可以開嘅。咁呢邊咧就係走火通道啦，方便即係安全嘅有慢啊。咁呢度咧可以你中意放咩得，反正呢度係你可以用嘅。咁啊呢間咧就115方，係啦，115方12樓。總價咧1168000，單價咧10,180蚊嘅出頭，南北對流。嗱呢個廳咧就差唔多4米闊㗎呢個廳。OK，咁啊呢邊就飯廳嘅位置，我哋睇下陽台景觀先。嗱，佢係望住咧成個紅瑞小學嘅，睇下下邊嘅小朋友喺度打籃球。咁啊呢個視線咧係永遠都唔會變㗎啦，即係呢度係即係可以望到啦，嗰度咪輕軌站咯，嗱嗰度咪高鐵站，睇到嘛？我手指指住嗰度，嗱嗰度咪嗱呢度就係嗰個中間站，就輕軌站啦。所以佢呢度過去中間站啊，坐高鐵啊，坐輕軌都好方便嘅。係啦，咁啊，如果大家即係會有啲人咧可能會擔心呢啲所謂嘅電塔，其實電塔咧係冇輻射嘅影響嘅，但係佢會影響呢個美觀度。呢個同大家講清楚，點解咧？因為嗱呢個係教學樓啦，嗰度係宿舍樓啦，因為嗰邊係中學嚟嘅，所以咧佢係近宿舍樓。點解佢可以整到近宿舍樓？係因為佢對人體嘅傷害係冇嘅，所以咧就唔怕。咁啊呢下邊咧呢條商業街咧都係有商鋪嘅。咁啊如果大家落樓咧想食啲嘢啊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嗱呢度就係小學冇遮擋嘅，但係我就唔知道有些人咧佢會覺得呢度會唔會嘈啊？朝早啊會唔會話聽到小朋友喺度做操會唔會嘈？會有少少咯，但係你關咗門就唔怕，可能你呢度做個風窗就 OK。但係呢個景咧係完全冇任何遮擋嘅，係啦。嗱呢度係陽台啦，咁啊呢間屋咧就係1168000嘅單價咧為過係10,180蚊一個方，12樓115方嘅。但係空調咧幫你做咗嘅，即係雖然無批，但係呢嚿嘢幫你做咗嘅。咁啊呢邊咧就係嗰個飯台啦，飯台比較闊，都係4米嘅一個闊度啦。
呢邊咧就係可以有窗台啦，採光又比較好。咁再過嚟呢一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咧就非常闊落長條形嘅，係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有個窗台開嘅。再睇下房間先，係啦。房間咧就係三間房，三間房。嗱呢間咧就向南嘅，冇任何嘅前面咧會有少少嘅即係基紋啦，可以睇到即係嗰個講緊係睇到人哋嘅樓係啦。但係咧就影響就唔大嘅就呢邊就向南。呢個係公共衞生間，非常大啦。呢間咧就俾小朋友住啦。小朋友如果當然啦，香港嘅大多數小朋友都唔會嚟到呢度讀書，係啦。但係嗰個景咧望出去就冇任何遮擋，尺數都夠。呢間就主人房啦。主人房都係向南嘅。主人房就有個非常闊落嘅一個超大嘅一個窗體。大概嘅一個情況就係咁。咁呢一間咧就1168000，係啦，單價10180，單價10180，10180 12樓。OK， 我哋覺得如果大家覺得呢間唔夠高仲有間14樓，係啦。咁今次嘅特價咧有14啦、18樓啦，但係18樓都係11000，都係10150蚊嘅。反而嚟講會平啲，反而嚟講都會平啲。OK， 我哋再睇一間。好啦，我哋再睇一間14樓，即係唔知仲有咁靚嘅會所咧，115方咧賣到116萬8咧，唔知大家覺得貴唔貴啊？曾經呢度賣到200幾萬嘅一入到嚟咧，呢個4米闊嘅大廳啦，如果你一家幾口住咧，完全夠晒用啊！特別係退休嘅2個3個人住，哇 fit 晒3間房。唔知呢度10150蚊嘅單價吸唔吸引到你？如果大家我同你有緣嘅話，你攞起你嘅電話打到阿 Jo 嘅話，可能我9字頭會幫你攞低，你信唔信啊？唔知你信唔信？所以咧，希望大家攞低嘅電話同阿 Jo 結個緣可能我9字頭幫你攞低咗，係啦。呢度咧就都係一樣望住咧都係學校嘅嗰個景觀嘅都係一個非常開揚望到高鐵站嘅一個景觀嘅，係啦。咁呢度我哋唔多講啦。如果大家覺得對住校園咧，小朋友會嘈咧，咁就可以做個風窗㗎，可以做個風窗，顯得呢個廳更加大啲。呢個即係你睇下呢個飯廳都好鬼大飯廳咧有個採光射入嚟，哇！喺呢度食飯，圓台又得，長台又得處理。廚房咧其實同啱先嗰個係一模一樣嘅，係一字形嘅一個廚房比較深入呢間咧就115方3房兩廳2個衞生間14樓嘅樓下咧就會有成中山最靚嘅會所3公里咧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同埋 Top Park 嘅，係啦，就比較方便購物。唔知呢一個10150蚊嘅價格吸唔吸引到你？曾經呢度賣緊，冇話曾經啦，2-3個月前呢度賣緊15000蚊啦。係啦，所以咧直劈咗成5000蚊嘅一個方嘅。咁呢間咧就係第一間房啦。啱先嗰間咧就係客房。呢間就主人房啦。總價咧就1168000嘅14樓，係啦。望過去咧就向南嘅景觀啦，睇到嘛？睇到成個中山嘅城市嘅景觀。呢個主人房咧都相當大㗎。咁呢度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啦，女主人就比較中意㗎啦。如果大家有緣嘅話，攞起電話認識阿 Jo， 同阿 Jo 結個緣，可能9字頭阿 Jo 幫你攞落嚟，9字頭買鴻銳一品，樓下大幾千方嘅呢個頂級會所又近 Coco City 又近 Top Party， 即係現時啲價格咧真係好吸引。9字頭咧真係好吸引嘅，如果不妨你攞低你嘅電話同阿 Jo 聯繫下，可能9字頭我真係可以幫你攞低佢。好啦，我哋咧再睇翻咧之前都賣得好嘅110方向南嘅景觀，冇任何遮擋嘅。如果大家覺得呢個無批嘅，覺得唔想裝修嘅冇問題，我哋再睇翻有裝修嘅110方，但係
裝修嘅房咧就13,000幾蚊嘅個單價，個景觀咧稍為會比呢個會好少少。好啦，我哋大家可以對比下。嗱，啱先嗰兩套咧特價咧就係115方嘅，咁啊再睇翻呢個正價嘅房，啊呢個110方，啊呢個110方坐北向南，位於4座嘅，之前一直賣得好好，但係呢個單位咧開發商一直唔肯降價，點解咧？因為呢個景好靚，大家睇下。嗱，我哋而家喺20樓嘅一個樓層，嗱呢個 view 大家睇下。嗱呢度咧賣到13,000幾蚊嘅，帶埋精裝。咁啊，如果大家唔想煩裝修嘅事，又想買一個景開闊嘅咧，咁就可以選擇呢個110方比較好賣嘅3房，坐北向南。帶全屋嘅裝修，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再送一個5萬蚊嘅一個車位券，再者咧就送1年嘅成家人嘅嗰個3個口人啦，講緊係嘅會所嘅會員費。帶全屋嘅裝修，大家可以入嚟感受一下。呢個就係飯廳嘅位置啦，再入到去咧就係客廳。110方3個房加飛機戶型，兩邊戶型就分開嘅。廚房喺呢個位置，一字型嘅廚房。當然啦，如果大家唔中意呢啲色彩嘅話，可以同開發商溝通一下，開發商可以幫你換嘅。因為我嘅客業主就係咁樣換咗呢個顏色。呢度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啦，大廳嘅空調咧係幫你做好晒啦，如果大家睇一選大精裝嘅，然之後咧冇任何嘅遮擋，向南望住成個城市嘅景觀，坐北向南110方，但單價咧就13,000幾，帶埋全屋嘅精裝。咁要特價房咧就係毛坯嘅，1萬蚊你就可以買到。相差唔多成4,000蚊嘅一個差價，係啦，睇你哋自己中意嚇。大家同享有咧都係樓下嘅會所，仲有呢個富日城同埋呢個 Go City 嘅一個周邊嘅配套嘅一個方便，係啦。我哋再睇下呢間主人房，主人房咧咁入嚟都係向南嘅一個單位，呢邊就向南，景觀比較開揚，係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廁所位置。廁所都做得好闊落嘅，廁所都做得好闊落嘅。我哋睇到呢一啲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再睇翻呢一邊兩邊嘅嗰個房間先。首先睇下呢個客房，客房咧都係向南嘅一個戶型，雖然咧唔係好大嚇，但係咧就基本上可以擺張1.5米嘅床。然之後咧呢度加埋櫃。呢度咧就係嗰個工位啦，工位咧亦依然做得唔係話好大，但係完全夠用嚇。就呢個門咧設計咧有少少嘅特別，咁可以到時可以改動一下嚇。咁呢一度咧就係細間房啦。咁細房咧唯一嘅唔好嘅點咧就係呢個房咯。呢間房就會細少少，即係個倉細少少，但係依然個景觀係望得到嘅。咁呢個房間嘅尺寸都好大。咁呢個咧就係110方，總價大概140萬左右啦。睇咩樓層，越高就越貴啲啲。睇大家點樣去選擇，係花116萬咧買到嗰個115方嘅毛坯房咧，定係花140萬買嘅呢個110方望住成個南邊冇遮擋嘅景觀嘅？歡迎大家評論區嗰度留言啦。我哋再接住再睇翻一個115方嘅另外嘅橫廳嘅設計。呢個就係佢送嘅全屋嘅家私家電，大家可以認真睇啲基本上係拎包入住噶啦。呢個咧就係115方嘅另外一種戶型嘅橫廳嘅設計，係啦，同啱先特價房嗰個戶型係有啲唔一樣嘅，都係帶埋精裝，大概嘅價錢都係13,000零左右嘅。但係咧就橫廳睇起身咧就非常之大氣，係啦。擺家私咧亦都好擺啲，但係睇人個人嘅中意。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全屋嘅裝修全部做好晒，但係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咁一出嚟咧就同我哋嘅客廳一樣闊一樣長嘅陽台咧就非常之大氣，顯得非常舒服。
咁啊呢一邊咧亦都可以望到小學呢邊嘅山景啊。因為樓渠咧，由於呢個樓渠非常之闊落咧，所以睇起身咧就冇咁焗足，睇起身都舒服啲嘅。係啊，呢個陽台話如果做咗風窗嘅話 ，very good， 將呢個廳起碼擴大咗10零方啊。我哋再睇下房間，房間咧係有3間房嘅。嗱，呢個非常之闊落、長且闊嘅工位啊，無論係放浴缸、放咩都得，做2個洗手盆完全都冇問題啊。再睇翻呢間向南嘅房，向南嘅房咧足夠擺落一張1.5米嘅床，送全尺寸嘅飄台向南望到個景觀。啊，再睇翻呢一間嘅客房，客房都幾大下嘅。1.5米嘅床，2米嘅床全起放。呢邊咧就望住呢邊嘅山景同埋呢個非常闊嘅樓渠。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啊，主人房咧都係望住向南嘅冇遮擋嘅景觀嘅。係啦，如果大家想買橫廳嘅設計咧，其實呢一間咧會比啱先個111方嘅嗰個單價咧稍為會平啲嘅。點解？因為呢一間嘅主人房主人台係向北嘅，但係佢嘅2間房同埋廚房。同埋個飯廳嘅位置咧係向南嘅，特別係呢個主人房向南冇任何嘅遮擋歡迎大家咧喺評論區嗰度留言呢家嘅呢個所謂嘅3.5代嘅一個住宅依家目前嘅單價係1萬零幾到13000幾蚊，擁有咁靚嘅會所，擁有咁好嘅地段，後邊仲有輕軌站、高鐵站，再過去3分鐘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究竟咁樣嘅配套賣呢個價格值唔值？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度評論。其實咧唔係嗰個4代唔好，係呢啲3.5代更加有性價比，我覺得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廁所我哋就3個戶型都望晒啦。唔知大家鏡頭前嘅你中意邊個戶型覺唔覺得？唔知大家嘅鏡頭前嘅你覺得嗰個11000蚊嘅紅銳一品10100蚊嘅紅銳一品究竟值唔值得入手？如果你同阿租有緣嘅話，攞起電話揾到租話，可能9字頭阿租都幫你攞落嚟。好啦，咁今日期視頻咧，我哋呢個紅銳一品咧體現加佢嘅特價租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歡迎大家嚟呢個紅銳一品係感受佢嘅會所。阿租帶你去感受佢嘅水療，真係好舒服。我啱先成個人咧本身就好攰，因為病咗啊嘛。一浸咗之後咧，成個人係有啲精神所以都幾舒服下嘅。如果大家想買啲呢一啲物業嘅類似呢啲物業嘅嚟退休嘅話，我覺得紅銳一品真係首選。加上咧，依家近排賣得好，可以話出肯降價11100蚊，你就可以上車嘅。非常之誇張呢個價今時今日。好，今日嘅視頻咧到呢度同大家講，拜拜。